呢度就係埃及最多 tourist 去嘅 Ras Al Khaimah 啦，超有中東情懷嘅一個市集啊，個個都中意嚟呢度行街買嘢。今日講下我平時嚟呢度會做啲咩啦。呢度有勁多燈飾啦、裝飾品啦、唔同嘅手信啦、掛飾啦，好多嘢買，仲可以喺度打卡添。不過呢，就建議先問一問店主。仲有埃及最出名嘅紫砂草啊，呢個係我個 friend 間鋪有夜光嘅紫砂草，真係勁靚。呢度仲有好多銀色、金色，我好中意喺度買手鐲，因為佢可以刻字啦，同埋有我嘅 size。之後就同當地朋友啦，同埋我個 friend 一齊去咗呢一間餐廳度食飯。呢間餐廳都係之前都有介紹嘅，裏面呢有一個 live 嘅傳統音樂表演啦，同埋好多埃及傳統嘅菜式，都幾 full booking 嘅，可以訂咗位先。呢度有大量嘅 cafe 啊，喺 Khanel Khalili 出少少 Muais Street 嘅。當地朋友就推薦咗呢一間，樓下已經非常之熱鬧噶啦，上到樓上呢，仲有 live music 聽，你可以喺度 shisha 啦，飲杯嘢啦，慢慢 chill 下。呢度基本上就係各國遊客必到嘅地方嚟㗎啦，除咗買嘢食嘢之外呢，附近仲有清真寺可以入去參觀啦。呢度仲係一個歷史悠久嘅地方，咁就俾少少參考大家，希望你哋鍾意啦。